係啊，又係我落到呢個頭位啦！嚟到台灣排隊啊，只係一件好普通嘅事嚟啫。不過為咗食一個咁抵食嘅自助餐，我梗係嚟到呢個頭位啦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嚟參觀一下呢個咁誇張嘅自助餐。喺咧咁多服務生咧嘅歡迎光臨之下咧，我哋會帶到另外地方啊！可以出去拎嘢食啦！嚟到呢度梗係攞海鮮先啦，呢個係我哋食自助餐嘅習慣嚟噶嘛。你睇下，竟然有牛尋呢樣嘢，大家都應該睇過食處女尋嗰條片噶啦。哈哈，我最中意食蝦嘅啦。哇，頭抽頭抽真係好食，再攞多幾隻青口先。咦咦，哎，冇位啦。阿妹，我要食壽司。腐皮？我要食 sushi。OK。嗱，依啲啦，嗰啲象拔蚌壽司啦，蝦我就一定要嘅。好好玩！哇，呢一啲卷都唔簡單，你睇呢個黃色嘅包得幾靚。仲有生魚片冇位攞啊！唉，翻翻位先。我而家等緊咩啊？等緊啲刺身啊！呢度啲刺身啊，好新鮮。佢最估唔到係咩呢？竟然係有生牛肉刺身。我都未食過呢個魚係點樣嘅，試一試佢先。始終都係要逐塊夾，我發覺。醋漬青魚、旗魚，嗱呢啲咧，旗魚咧係台灣先會咁樣食呢種刺身嘅，其實。都很好吃的，你不要看小它了。好新鮮它們的樣子。我少少蒜薑蘿蔔先。哇，這裡的蒸台區呢有三樣東西給你選擇，有土瓶蒸、茶碗蒸、功夫佛跳牆。很誇張，吃完這道東西當然想吃一些熱東西，來一個佛跳牆先。我打算徒手在那些熱水那裡，究竟我懂不懂用這個東西呢？我是懂的。好過分啊，吃自助餐有佛跳牆還要成啊。鐵板色子牛肉和這個鵝肝小里脊，我可以要一個嗎？好，稍等我一下。好，謝謝。哎呀，好 busy 啊，又要吃佛跳牆，又要吃這個牛肉，又要吃這個鵝肝小里脊，哎呀，真的好多東西搞啊。嗯，仲有一个生牛肉，这个好吃，这个真的好吃。咁快已经吃到嚟呢个甜点啦！头先我一入嚟嘅时候已经见到呢个甜品柜。一辣咁用你揀，唔知幾開心，我已經巴不得快啲可以跳到去甜品嘅部分。所以嚟到呢度咧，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大人細路咧都可以揾到自己想食嘅嘢啊，熱嘅又凍嘅嘢又有啊，壽司又有啊，刺身又有啊，最緊要係女仔最中意嘅甜品都有啊嘛。哎呀，妹啊，快啲啦！我哋仲有行程噶。得啦，揿埋个掣，搞掂。不过完全快噶啦。咻！而家导演埋，我有一个 mission， 就要喺30秒里面剥到一只虾。嚟啦，计时，1、2、3。等我将上网 get 住。
活，學翻唔係學翻你嘅絕活 share 俾大家 ，share share， 慢少少，慢啲，就得噶啦。最後十秒。就得噶啦。5 4 3 2 1得咗，得翻唔少嘅。